大家好，歡迎嚟到 Michael Papa Channel。記得睇到佢片尾啊！我哋仲有 NFT 送俾大家添。前兩日我揾到一個日本嘅網站，可以根據自己喜歡嘅價錢，而在 OpenSea 裏面揾到相關嘅 NFT， 而個網站名就係 nft-with.com。nftwith.com。由於我都未用過，不如就大家一齊實測一下呢個網站啦。事先聲明，我所介紹嘅 NFT 唔係咩投資推介，只係想分享自己喜歡嘅 NFT 或者 Crypto Art。NFT 嘅價格可升可跌，作為投資嘅話就要三思啦。呢個網站只會搜尋 OpenSea 裏面嘅 NFT， 所以購買嘅單位一定係以以太坊為主。最重要就係左手邊呢一個欄位啦，輸入你所想買嘅價錢，例如我今次設定0.005，你就會見到個網頁呢馬上更新，就會顯示低於0.005嘅以太坊嘅 NFT 係啲乜嘢啦。我哋研究一下，咦，呢一個 NFT 冇 Twitter account，我就唔會去選擇呢啲啦，因為我睇唔到佢對 NFT 熱衷嘅程度。咦，呢個有喎。果然最低價係0.05嘅以太坊，都有一啲係未賣嘅，見到 Buy Now 就真係未賣啦。好，我哋 click 入去其中一張睇下。嗱，你見呢個 owner 同 creator 都係同一個，即係話未賣出啦。咁另外呢，要睇下究竟有幾多個 owner 啦，因為一張 NFT 都可以有好多個 owner 噶。我哋再入去佢嘅 Twitter 賬戶睇下，哇，個 followers 都唔少喎，有成6384，但係更新日期呢，就12月9號，再拉落去睇下先。retweet 人哋嘅貼文呢啲唔計嘅，見到啦。最新 update 係3月13號喺 Foundation 呢個 NFT 平台呢度放售嘅，個 post 都係今日 update， 都可以接受嘅。不過我發覺佢好似已經轉咗去 Foundation 嘅 NFT 平台買，就冇再喺 OpenSea 度賣咯喎。呢張都係喺 Foundation 嘅。我覺得好奇啊，6800個 followers， 但係你見佢啲 post 好似冇乜人 like， 亦都冇乜人 comment， 來嚟來去都係呢個叫 Cool Girls 嘅人，佢 like 佢或者 retweet 佢，好奇怪咯。如果你真係想買 NFT 作為投資，你真係要好審慎咁樣去挑選每一個 NFT， 每一個 post 都要睇清楚㗎。既然佢轉咗去 Foundation， 我哋就入去 Foundation 嗰度睇下啦。呢個亦都係以太坊嘅 NFT 交易平台，我哋睇下先。3月9號發佈呢個 NFT， 個底價呢就係 0.05， 而個直接買入價呢就起初由 0.2 改做 2.0。 留意下啦，呢個唔係成交價，呢個係直接買入價。其實呢個 NFT 係拍賣緊嘅，底價係 0.05 嘅以太坊，但係放咗8日都仲未有人出價，咁唔可以話賣唔出，只不過係暫時未有人欣賞啫。我只係覺得佢 Twitter 裏面嘅 post like 嘅數目同佢嘅 followers 唔係好成正比啫。我哋再去 OpenSea 睇下佢近期嘅成交活動，你見個成交價一路咁跌落去，會唔會係因為佢近期
集中咗喺 Foundation 而忽略咗 OpenSea 呢？咁如果你係想買呢個 NFT 嘅朋友，我就建議你放入佢做觀察名單先，跟住再睇下情況係點樣啦。不如我哋睇多個啊，呢個幾靚咁。哇，畫工都幾靚喎，我見到件和服好靚啊，雙眼好得意，係心形嘅喎。我記得我學平面設計嗰陣時有學過呢啲背景㗎。價錢方面最平暫時就係0.02啦，真係好有水準啊！如果以0.02嘅以太坊個價錢啊，真係 OK 喎，唔係叫你哋馬上買啊，睇清楚啲先啊！嗱，你見咧呢個成交咧同頭先嗰個咧就好唔同，呢個成交平均嘅，但係我就留意到一樣嘢，就係佢冇乜二手成交，只係得小貓3-4個，大部分都係以一手成交。你試幻想下，你買一個 NFT， 跟住二手係冇成交，即係你賣唔出你嘅 NFT 啦。所以我話買 NFT 切忌就係 FOMO 啦。大家唔知 FOMO 係乜嘢，就睇翻我之前嗰段片啦。好，我哋不如入去 Twitter 嘅 account 睇下，呢啲畫風我中意，我 follow 咗先啊。有1650個 followers 都唔錯喎。逢星期1、3、5都有一個新作品出，有版權聲明。咦，原來佢會接人訂單㗎喎，整咩呢？咦，真係有收費表㗎喎，5000 yen 一個半身相，直身就加多5000 yen， 再追加多一個就再加5000 yen， 加隻動物就1000 yen， 有講明個使用範圍。我哋 click 入去睇下先。呢個網站叫 CocoNana， 應該就係接 freelance 嘅地方。咁呢個應該係頭先個 creator 嘅個人資料啦。接咗111個訂單。見到啦，星星眼睛，佢真係有 job 收到嘅喎。有興趣嘅朋友自己上去佢嘅 Twitter 度望下啦。喺佢嘅 Twitter 裏面，我哋揾到另一個 account。呢個 account 似乎就真係淨係講 NFT 嘅。click 咗入去啦。咦？答案終於出嚟啦。原來佢有2個 NFT account， 一個就要 Ethereum 做加密貨幣，而另一個呢，就叫 Connectable Studio 8 Girls， 就以 Polygon 做加密貨幣嘅單位。總共出840個啦 ，Volume 1就出84，而跟住呢，每一個 Volume 頭4個呢都會做 giveaway， 每週就出8個，價錢就平少少啦，0.0084。咁另一幅圖呢就話啦，如果你擁有佢嘅 NFT 呢，你就可以每3個月收到佢嘅 giveaway， 但係如果你賣咗出去呢，你嘅 giveaway 嘅權限就會冇咗噶啦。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如果嘅收藏家長期 hold 住咗個 NFT， 咁個價錢先至會升值。出咗28個 NFT， 已經賣剩3個啦。我哋入去 OpenSea 度睇下 ，floor price 真係0.008。咁 click 入去啦，呢個賣咗啦。再入去 activity 度望下，個成交價都係冇變。咁好大原因呢，就係因為全部都係一手成交啦。其實佢都係17日之前發布呢啲 NFT， 所以冇二手成交都算正常，因為都需要一段時間去慢慢吸納。有興趣嘅網友可以上呢個 Twitter 或者 OpenSea 繼續研究。今日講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影片，不妨留言話俾我聽，等我可以拍多啲呢一類嘅影片俾大家。事實證明呢一個網站真係可以揾到有潛質嘅 NFT，
另外，希望可以幫到網友去揾到自己心儀嘅 NFT 啦。又到咗我哋 give away 嘅時間啦，大家要記得上 Michael Papa 嘅網頁，網址就顯示咗出嚟啦。我哋就會送出 QX 系列嘅 NFT， 詳情可以入去網站度睇下個遊戲規則係啲乜嘢。有咗佢，你就可以去到日系嘅元宇宙啦。我哋今次仲會送出2個添，俾你哋望下先啦。記得踴躍參加啊！今日講到呢度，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and comment， 仲要撳埋個鐘仔啊！拜拜。